簽別時間5:23，係5:23。舊年都有玩過龍之谷2015 CTE 嘅，我識個 CTE 冇紅蟻人大夜班啊，真係冇啊，玩過啦。呢、這個對 all 嘅遊戲嗰個想法，咩人都要兵。今天是11月2日，最低氣温起碼22度，外面咧就好涼，又吹啲風啊！我差唔多凍到打冷震，我著緊短袖衫短褲。聽日最低氣温好似22度，好似係20度啊！哇！尋日嘅 IV 咧就咩嗰、那個我做嗰個咩鉛之龍啊，好似鉛之爐啊！我結果4%啊，仲得4篇啊，加油啊！呢個要聽日要 check 啊，應該。我見學校好多人著冷衫，見到學校，因為凍啊嘛。反正今日而家都唔係冬天，即係話有股咩東北季候風吹過嚟啊嘛。好啦，呢度行過去先。屌你老母！我六講乜鳩啊！屌你老母入嚟做乜嘢啫？屌你仆街走嚟唔知做乜？係而家我話唔係咁承諾啦，而家我話直接咁擺片上去啦。徵觀眾注意，又話咩？有人走嚟講。立法會就話啲保安人員嗰啲唔舒服，就啲警員大批去曬立法會嗰度，就話阻止咩徵員申請，又話徵梁仲恆話走啊，就佢哋進入啊，又話咩嗰陣時黃毓民擺一條片就話咩，佢宣誓嗰陣時支那之前嗰句就咩叫做 fucking 和支那啊嘛 ，fucking 啊 ，fucking 啊，今日有4個測驗。好忙啊！物理風我識啊，識曬；地理風我識，不過數學風我識。不過問題就係宗教一定唔識噶啦，因為根本一地理完之後，温唔夠一分鐘就即刻話測驗啦，都唔知我哋有冇温書，佢又唔知我哋有冇温書啊！答文比賽好渣，我哋個班。頭先有一個人就無啦啦拍我膊頭，跟住唔知邊個拍咧，跟住咧唔知邊個拍我，即刻舉嘢食指啊！唔知食我冇舉中指啊，淨係咁係咁繞啫嘛。佢話咩非禮啊？呢啲唔算非禮，係人哋講。而家係11月初，有觀眾都睇過我過往嘅談論啦，喺一月幾嗰陣時都有，10個月之前嘅。有些人都看過，支持了我2年了，不是兩年，是差不多的，因為我2015年好像，不過未到一年前的，就是有些觀眾就成日都支持我，有些就成日都 like 有些片，多謝你，不過調查到誰，我始終都是調查到誰人在那裡看我的片子，我不說他目嘴如春這些，因為這些沒有新聞只是評論我的，就多謝你。有人說我的 YouTube 受威脅，什麼威脅啊？我那個社工遇到什麼威脅都是困，都是難不到我的，因為我都處理到嘛，自己的封鎖其實處理為一個方法，除非你 call 曬連環結隊咁樣攻擊我呢，那些有啲咁嘅契弟都咁嘅都咁做嘅，好似1至12號説話，我14號聽日又要説話。我思怡，我咁快走做咩數學會？不過今日冇數學會，因為考試前一個禮拜係冇數學會啊嘛。第三次嘅數學會係第二次數學會，因為第一次我冇嚟到，第一次我已經放咗學啦。第三次11月30號星期。三十星期三嚟啊嘛，好啦，最後一首炸彈啊，好。
啦，又好似上條咁樣，即刻突變啊！即係往往我對 BL 四都有好熟，好熟曬啲咩槍嗰啲都有用到，哇！點解你唔咁樣嘅？有風啊！睇下先啊！我思怡嗰個球證咧，點解喺度？點樣做球證啊？係咁話，係喐喐啲就話發黃牌、紅牌嗰啲，又係成日都贏我哋。我哋嗰隊又少咗幾個人。哇！答問比賽咩？西遊記生我以爾斯班幾屈機喎，外掛噶。佢哋係咪背熟曬啲嘢？我哋熟都未背過啊！即刻我哋嗰分，我哋五班已經入排包尾啊，第五名啊，60分啊！boy 班好似得180幾分，我哋 C 班就220 number one， 多班就140好似係 ，E 班就120，勁喎！咩背咩西遊記嗰啲咧，同埋三個演義嗰啲，基本上都係全部背熟曬。哇！大風啊！一鋪就搞掂，好凍啊！即係多啲衫啊，記住，聽日20度啊！我見到冇翻，我覺得喺上面嘅點解，場面都冇翻。